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元朗分行嘅阿邊啊，今日要同大家睇嘅係新鴻基鐵路盤 Grand YOHO 兩房單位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。好，咁我哋一入到嚟咧就見到一個長廳啦，咁客飯廳分明嘅。咁我哋左轉咧就係、一個廚房啦，都係 Grand YOHO 標配嘅緊廚嚟㗎啦。咁呢啲都係發展商隨樓附送嘅電器啦。另外呢度都會有個小工作平台，咁幫你放翻啲雜物啦。跟住呢度就係廁所啦，都係名廁嚟㗎啦，標配。望翻 Grand YOHO 內園嘅，咁都會係開揚山景嚟嘅。另外呢邊就係一間客房啦。咁我哋望多次個廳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歡迎揾我啊！我係元朗分行嘅阿邊，拜拜。